大家好，我係陳師傅。好啦，今日咧又分享咧就第二個位置。咁啊，上次咧就講到手診咧，咁啊講疲勞區啦、肝區啦同埋眼個區域咧。咁今日咧就想講下咧就係脾胃嘅位置嚇。胃嘅位置喺邊度咧？其實咧喺個手掌嘅中間入邊呢個位置入邊咧就係你個胃區。咁啊對上呢個位咧就係脾區。好啦。咁啊，先講胃區先嚇。有啲人咧隻手入邊咧，中間呢個位置入邊咧，嗰啲色澤咧，譬如係啡啡地色啊，或者係有好多白點啊，咁其實咧係代表咩咧？代表你個脾胃咧係虛寒嘅，脾胃唔好。如果係有一點點咧，嗰啲棕色啊，好似嗰啲啡啡地色一點點嘅話咧，係代表你脾胃啊、腸胃啊各方面咧係有問題嘅。咁所以咧係兩個位入邊對應一齊去觀察。即係呢個位咧，即係中間呢個位對上高少少，呢一個係代表你個脾。咁其實咧兩個位一齊去觀察嘅時候咧，你睇到啲顏色咧，就知道你咧個腸胃、脾胃有問題。如果你見到啲色澤入邊好明顯有個黑色點嘅話咧，咁咧你就要去睇醫生，去醫生檢查，可能係脾胃啊各方面係明顯地咧係有問題嘅，或者係平時咧成日容易有胃痛，咁咧佢會有一個棕色嘅點，即係一點點會有啲顏色喺度嘅，若隱若現嘅一點咧，或者黑色點，越係顏色嗰個點咧越係明顯嘅話咧，就證明你嗰個部位入邊咧係會出現問題嘅。咁啊最好先睇醫生咧。咁如果係平時入邊見到啲顏色入邊，譬如咁白點多啊，或者係啲色澤唔潤啊，同埋見到咧好明顯係白白地色或者係啲白點多嘅話咧，係代表你個脾胃虛寒，吸收個能力咧就唔係咁好嘅。咁點做咧？就係話你知道呢個位上邊有個問題入邊，之前都教過就係話平時捽熱隻手，得閒拍打下佢，跟住之後咧針對性入邊咧就係呢個係代表你個脾胃區啦、腸胃區啦，得閒按摩下佢。左右手咧都可以咁樣順住咁去按摩，即係咁樣去捽，得閒捽啊，得閒捽啊。長期咁去捽咧，你發覺咧你自己去觀察。如果當每個位置好似上次同你哋講咗咧，同你哋分享咗片肝區嗰個位置啊，跟住你按摩完之後咧，你發覺咧佢嗰啲顏色咧，佢係慢慢咧係會有改變嘅。譬如啲顏色唔靚啊，啲青筋好明顯啊，跟住之後你捽下捽下咧，跟住之後咧啲顏色會變，同埋你個睡眠質素咧亦都係會好啲嘅。脾胃呢個位置都係嘅，腸胃唔好，佢入邊咧會明顯咧有白點同埋青筋，咁你哋留意下，咁啊得閒咧就捽下去呢啲位置，咁捽下去，跟住之後咧就再做嗱，每一次入邊咧講嘅做嘅動作其實基本上一樣嘅啫。總之得閒捽熱隻手，跟住之後咧拍，跟住之後咧再曲曲地咁拍下佢，跟住之後交叉手貼住。因為貼住捽嘅時候咧，佢係呢啲位入邊全部咧係有按摩到，因為左右手入邊咧都可以按摩，又仲再每一次都重複講嘅嚇。左手自己，右手咧就身邊個伴侶。當你做呢啲動作，左右手去做嘅時候咧，係幫到自己，亦都幫到對方嘅。OK， 今日咧就分享住咁多先嚇。今日主要咧大家記住啲位置就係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代表脾胃區、腸胃區，上邊代表脾。下邊呢個位代表胃，好啦，仲有一個位置都同大家分享啦，就喺呢個位置入邊咧，即係話咧喺個感情線，呢個叫感情線下邊呢個位置，即係話呢個位置入邊畫咗個圈喺度，咁呢個咧就係代表咩咧？係代表你嗰個腸啊、腸胃，亦都係代表腸區。咁呢個區域入邊嚟講咧，就話咧呢個位置入邊咧。如果係睇啲顏色有黑色啊，或者係有紅色啊、有白色、有青色啊。如果啲顏色入邊咧，紅色入邊咧，代表你個腸胃唔好咧，容易咧係便秘啦。如果係棕色嘅話咧，就容易更明顯，即係啡啡地色嘅話咧，一點點色啊，或者係若隱若現咧，就代表容易有便秘。如果係白色一點點嘅話咧，就係代表咧容易咧係肚餓，即係。簡單啲嚟講，呢度啲顏色唔靚嘅話咧，亦都係代表你個腸胃咧係唔好嘅。咁所以咧，脾胃同埋腸胃區咧就一齊咧去按摩，即係話呢啲位捽下佢，跟住連呢啲位咧都按摩去捽下佢。即係話佢哋對應個位入邊嚟講咧，你係全部咧呢啲位入邊咧增加去按摩。呢個就係全面性嘅保健，但係呢啲咧就針對性咧去按摩呢啲位，咁就 OK 嘅啦。OK，咁今日咧就分享住咁多先，咁下一期咧就再分
響其他嘅部位俾大家。咁啊，每日學啲，咁啊學下咧，咁啊自己就識㗎啦。最緊要咧，得閒多啲去觀察每一個位置，跟住自己嘗試啊去做嗰個保健嘅動作同埋按摩嘅動作，日子有功。今日分享咁多，多謝大家，記得咧就撳訂閱咧、分享啦，希望更多人可以得益。多謝大家。